我最推薦係呢間，就係呢個 A5和牛，第二就係西瓜汁，冇第三。楊枝甘露咧，可能你食完 OK 啊。呢個同咩自己筆嗰個唔同㗎，呢個係即係幫我執嗰隻係布甸嚟㗎，咩自己筆。Hello， 我哋今日嚟咗邊度食嘢啊？煙火碼頭。煙火碼頭海鮮Bazaar自助餐。直接 conclusion 啊，不推薦。你揀呢度嘅原因係你 send 一條片俾我話咩超過500款嘢食。係，因為係又係我老細近排最火紅最新啦呢間嘢。開咗3個月。但係真係我唔明點解咁多人咯，可能真係個價錢咯。唯一嗰個佢嘅優點亮點就係價錢平咯。159蚊人仔都冇得點挑剔嘅。即係佢雖然係星期一至日都係呢個價錢，但係而家晚市喎，晚市159喎，而家係一個人喎。所以係啊，冇得挑剔㗎啦。呢個價錢你可以食到好飽咯。上次周市嗰度都200幾人仔，即係300蚊港幣一個人。嗰度我會翻去嗰度咯，即係如果你叫我再去嘅話。但係其實呢度。因為我今次真係全部都係食熟食啦，我係基本上打邊爐啊、燒烤都冇乜食㗎啦，齋食熟食。我食好多嘢都覺得好難食啊，例如雞翼啊、嗰啲烤魚柳啊、豬扒啊都難食嘅。但係我喺呢度都揾到一啲係好食嘅嘢，例如呢個紅糖糍粑真係好食喎，因為佢又暖暖地咧，咁樣咧暖住佢淋。又腍腍地咧，即係佢唔會話凍咗好硬咯，所以我覺得都幾可惜個3嚿。我就原本剔咗係嗰個 M5 和牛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再錄一次咧，好難食。我懷疑應該係你開頭太肚餓。跟住佢啲海鮮啦，都係唔新鮮，同埋即係嗰邊周市係每人有一個鍋噶嘛。呢個我哋4個人都係得一個鍋仔，一份嗰啲鉗啊殼，咁真係係咯。其實我有少少想試埋嗰個海鮮粥喎，你覺得試唔試好？你試咯。佢熟食係多嘅，西瓜汁係好正。哦，係啊，唯一推薦西瓜汁。西瓜汁好食，我頭先話仲有一樣嘢係 OK，我嗰個泡椒魚片，佢係即係好似酸菜魚嘅魚咯，佢都好食嘅。不過略鹽就唔係好熱，唔係好夠熱咯，佢可以即係佢暖暖地，佢可以再熱啲咯。好咯，深圳遊。呢個係一個失敗嘅飲食片。失敗，睇嚟點定義失敗啊？都成功嘅，成功揾到一間失敗嘅嘢。冇食啊嘛。唔係，我都係嗰句啦，好平咯。我想講連個商場呢個商場都核突啲。係或者頹啲啊，廁所頭先好污糟啊。呢個商場係即係領展商場咯。邊係啊？領展而家都好靚㗎喎。佢係再頹啲。舊式嗰啲領未翻新，係啊。金光華邊係靚啲㗎嘛？唔講啦，拜拜。答咩？看多啲答咩？